大家好。咁啱啱收工，可能咧講嘢會有啲撈唔到啊。咁首先咧就想同大家介紹翻咧今日呢一套衫啦。咁呢套灰色嘅西裝套裝係啦。咁咧佢男裝嚟嘅。係一個絨布嘅質地啦，咁其實而家呢啲天氣都啱着㗎啦，咁佢又唔會話太厚薄薄地咁，尤其是可能而家朝頭早出門口返工，咁可能就晏晝又會熱啦，咁跟住收工嘅時候又會涼返喎，咁所以其實呢啲質地嘅衫咧就好啱咯，因為你又唔需要再加一件好臃腫嘅羽絨褸啊，咁到時可能熱嘅時候咧，你又要攬住件褸就會好惹氣啦。咁可以睇下啦，咁佢呢條褲咧就橡筋褲嚟嘅，橡筋褲頭啦，咁依家我就好方便嘅着橡筋褲頭，因為我以前嗰啲牛仔褲咧我都仲未啱着到住咯，都係呢啲橡筋褲頭咧就比較舒服啲咯。咁好似咧依個褲頭啦，咁佢都係好舒服嘅，又唔會話好緊，啱啱好啦。咁同埋佢有個假嘅拉鏈位啦，咁有個假嘅拉鏈位啦，呢度係啦，咁有褲袋啦，咁西裝外套都有袋啦。咁我裏邊咧，因為今日天氣早上瞓醒嘅時候，我都覺得有少少涼嘅，咁所以我係啦，就會顯得瘦啲啦。咁所以其實連身衣幾好㗎，因為好似其實你着呢啲衫嘅時候咧，你又唔會話點講咧？你如果着啲短身嘅衫，佢又唔會露出嚟喎，又唔使即係。點講？有啲衫咧，咪可能攝少少，又會飛出嚟啊！間唔中你又要攝翻落去，咁着連身衫就唔使咯，因為佢係包住個底噶嘛，咁就會唔會有呢啲尷尬嘅情況咯，係啦。好似我而家着一條高腰嘅內褲咁樣咧，咁如果你着啲短身 T 恤啊，咁你就會好易走咗出嚟啦。咁當然好，人哋瘦啲，你哋身材瘦啲就會更加好睇啦，係啦，好睇或者一對 boot 係啦，唔係一條 boot，一對 boot 咁啊都好好啦。熱啲嘅時候咧，你可能裏邊加件背心啊，再襯翻嗰件褸。凍啲咧，你又可以加翻你一件衞衣啦，係啦，加冚上面咯。咁其實都好好睇。咁其實好夠亂啊！你又唔使再加件外褸，即係加件褸上面咯，又唔需要再加件褸上面，亦都唔會話好腫脹啊，係啊，攬安全帶都冇問題，係啦。